Hello，誒咁之前個 ，Hello，Techie 嗰個地圖我就 delete 咗啦，因為我就唔玩個人啦。而家我哋玩雙人生存，咁呢個都係多人生存打啊！我，呢個都係 Techie 嚟噶啦。咁呢度我見到呢堆嘢啦，呢堆嘢啦，咁你知道 Techie 啦。咁都係做翻嗰樣嘢噶啦 Techie，但係呢啲咩樹嚟噶呢？呢啲應該係杉木。鬼唔知杉木咩？問上面啲樹葉啊！誒，嗰度有棵白色樹啊，我要喎。應該好似跑唔到步嘅。呢條友介紹下自己先啦。我係佢哋啱先嘅團主，天空倒塌，遲啲我都會拍片嘅啦，係咁多。咁串，好啦，收工啦。等我打下啲樹葉先。咦，咩嚟㗎？白色樹原來係叢林木嚟嘅喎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喂，你喺邊啊？睇下先，好似教得個。好鬼想裝翻個人頭 map 啊！我算啦，冇嘢啦。你喺邊啊？我見到你啦。點解碌木咁乸高嘅山咧？喂，小心你嘅言語啊吓！警告你啊！小但係呢條嘢生得咁碌，點解 Oscar 碌嘢生得咁乸長嘅？講明先係棵木咋吓？呢條友再係咁賤嘅話，我可能會 ban 佢出聲噶啦。係啦，但係你呢個都唔係正式快嘅啲啦！行啦！我刪傷你咪 GG 咯。Hello，等等先，整。我教一教唔做 cheat mode 先。係，撳錯掣，整咗啲。Reset mode。唔使教噶啦。依家錯唔到。你係唔會撳到出嚟噶，我係唔會俾你撳到出嚟噶。你知條友啦幾狗噶啦，成日 cheat 嘢。咁都係呢啲嘢啦，掘咗石先啦。呢條友啊，好狗噶，成日玩 Minecraft 都係喺度錯 cheat 嘅，所以我開親箱咧，我都係唔會俾佢錯到 cheat 嘅。咁其實我哋就係開區網玩嘅啦，咁因為我開嚟開去都開唔到 server 啦。你廢咯，仲使問我開到啊？你吹啊！咁多嘢講，得啦，你開完之後拎到爆炸啊嘛！下力者，同埋咧，我開個 server 係裝唔 work 嘅。我發現咗一樣嘢啊！沙漠，有道門啊，有道門啊！咩料？有道門啊！我開咗道門出嚟啊！呢度啊，開道門出嚟啊！哦，所以我要入去呢個無限空間先得。冇，入邊都冇嘢啊！入到去嘅咩？入到噶。點入去噶？點解好似神魔之塔咁樣嘅？你試下入嚟，我入唔到去。吓？如果唔係玩呢嚟。啲門住啦。咦？我想拆咗佢出嚟啊！用絲綢之竹。嗱，係咪衰咧？絲咩綢之竹啊？你連石頭都未有啊，傻仔！我有把木。我哋唔好理呢個白痴啊！呢個真係正宗白痴嚟嘅。你掘石啦，傻仔！掘石啦，傻仔！掘石啦！收皮啦，傻仔！你講乜嘢啊？嗱，小心你嘅言語啊！小心你嘅言語啊！俾咗你咯！小心啊！係咪嚟啊？夠膽同我 PVP 啊！唉，算啦，唔搞呢條友抽噶啦。夠膽你又嚟？對唔住咯。唔夠薑嘛？咁就唔好學人打啦。係呢度有好鬼串嘅。你仲串啦，塞個合成牆喺個窿度。咩啊？掘木啦，咁多嘢講，行啦。咁多啲，我掘啊！傻仔，搵食物啊！我唔搵啊！你以為你玩緊和平啊？喂，咩料啊？亂入！亂入者啊！好屈機啊！有個亂入嘅傻佬出現啊！好，停一停段片先。